又砌咗6隻乳鴿，呢個冬天唔使着衫。上次149蚊6隻乳鴿嘅馬丁餐又出咗新口味，今次一於去試埋佢個乳鴿火鍋。Let's go！佢哋今次多咗2種口味之後咧，就一共有10種口味啦。149蚊任揀6隻味，今次我就食嗰2個新味同埋乳鴿火鍋就得啦。香脆芝麻鴿，哇！啲汁水，見唔見到啲汁水啊？哇！呢個好香啊，仲係辣手喎。呢個乳鴿係點整啊？個工序要比頭先白做辣咗，即係要落上比水。炸之前咧上一個辣椒芝麻掛咗上去先得，慢慢用新鮮油慢炸。真係好香，倒得好入味。芝麻嘅香味又唔會太搶，但係佢就會令呢個乳鴿香上加香。哇！這個真的特別香，熱鍋胡椒鴿，鹹鮮為主，跟住有啲胡椒味，未夠鴿先。佢個乳鴿應該都先熱過啊，特別佢皮嗰部分好夠味。呢個點啊？湯底我覺得唔係話特別濃。呢個湯咧，其實上咧就係真係俾你飲嘅。因為你上湯內心你都唔會真係飲啲上湯啊，最知係帶住濃味咧。啱味，亦都可以飲。咁一陣間上胡椒豬湯嗰度講下，你就知道係幾。OK，呢個就係冬陰功同埋胡椒豬肚乳鴿火鍋。佢呢度一共有4隻乳鴿，每邊2隻。先試下個胡椒豬肚。呢個湯的確比嗰個熱鍋胡椒鴿要濃好多，而且胡椒味都重好多。佢入面超多豬肚。再試下個冬陰功湯底。佢呢個冬陰功應該係改良過嘅，檸檬同埋香茅嘅味係幾乎冇喎，好少好少，反而多咗啲醋酸同埋果酸。應該係檸檬味同個乳鴿唔係咁夾。哇！佢呢個酸湯襯到個乳鴿特別鮮甜，而且佢咁樣煮到啲乳鴿腍晒，好入味。呢個冬陰功同個乳鴿真係太夾，又砌咗6隻乳鴿，呢個冬天唔使着衫。總嘅嚟講都冇踩雷，我個人更加中意嗰個芝麻鴿同埋呢個冬陰功乳鴿。個芝麻鴿係真係超香，而呢個冬陰功咧就係同個乳鴿好夾㗎。中國人不騙中國人，秋冬快啲過嚟補一補。